馬來西亞政府咧已經喺琴日7月1號咧就正式宣布咗呢個雪蘭莪同埋吉隆坡咧就多個地區由7月3號開始咧進入呢一個 EMCO 嘅狀態。咁所以咧今日7月2號就最後一擊啦，最後一日嘅機會可以去搞我一個好重要嘅任務。Hello， 我係 Charles。咁我咧已經完成咗今日嘅任務，翻咗嚟屋企啦。咁其實我今朝去邊度呢？咁啊就係去咗呢個入境處 Immigration Office 咧度做我呢一個 Spouse Visa 嘅 Renew 嘅。咁啊有睇開我影片嘅朋友啦，都知道我今年年頭喺馬來西亞呢度咧就花咗好多嘅時間心機啦，就走咗好多轉呢個 Immigration Office 咧，就去申請我呢一個 Spouse Visa Long-Term Social Visit Pass 嘅。咁啊，通常咧第一次申請嘅話咧，都係俾半年嘅時間嘅啫。咁啊，我都係唔例外啦。咁我第一次申請嘅時候咧，都係拎咗一個為期半年嘅 Visa 嘅。咁所以到咗而家啦，咁啊個 Visa 咧就準備到期，咁所以咧亦都係需要去做呢一個 Renew 嘅步驟嘅。咁我成日都會覺得自己身上咧會發生一啲唔同嘅幸運嘅事件啦。咁今次你去做呢個 Renew 嘅手續咧，亦都係經歷咗一個非常之幸運嘅事件嘅。咁啊，因為咧之前我哋馬來西亞呢一度咧就 full lockdown 啦，就成個6月份由6月1號開始，就整成個6月咧都係 full lockdown 嘅狀態。咁所以咧啲政府部門包括咗呢個 Immigration Office 咧都係唔開放嘅。咁所以咧之前啲人如果預約咗喺6月份嘅時候去做呢一個 Renew 嘅手續或者申請嘅手續嘅話咧，咁係都係唔可以去嘅。咁啊，到咗6月尾嘅時候啦，咁啊政府咧就宣布咗咧呢個政府部門啦，就喺7月1號開始咧就陸續恢復翻有限度嘅櫃台服務咧。咁啊，各位係需要透過網上預約咗咧，先至係可以去申請各樣嘅唔同嘅服務嘅。咁各位朋友，如果你預約嘅 Immigration Appointment 咧係喺6月份入邊嘅話咧，咁你又要注意啦。因為咧，你即將會收到由 Immigration send 俾你嘅 email 咧，就係重新安排一個日子俾你嘅。咁啊，你又唔能夠拎住你6月份嘅 Immigration 嘅 appointment 咧，就去 walk in 入去嘅，係絕對唔可以嘅。咁你唯有係等待啦。咁啊，但係到咗7月1號嘅時候咧，由於呢個疫情咧實在爆發得太過嚴重啦，咁所以咧馬來西亞嘅政府亦都係宣布咗雪蘭莪同埋吉隆坡入邊多個範圍咧，亦都係會即將喺呢個7月3號咧就進入呢一個 EMCO 嘅 Enhanced MCO 嘅狀態。咁啊，隨住呢個 EMCO 嘅生效啦 ，Immigration Office 咧啱啱亦都 announce 咗啦。咁啊喺7月3號開始至到16號呢一段 EMCO 嘅時間入邊咧。咁啊，我哋 KL 嘅 Immigration Office 咧將會唔提供呢一個櫃台服務嘅，所以咧我呢個幸運兒咧就正嘅 appointment 喺呢個7月2號今日啦，就可以成功去 attend， 咁啊亦都係成功申請咗去 extend 我嘅 visa 咧去1年嘅時間啦，所以真係非常之幸運啊！如果我 appointment 係遲一日嘅話咧，我都去續唔到期啊，我嘅 visa。咁講到呢一個 Long-Term Social Visit Pass 啦，即係 Spouse Visa 嘅申請咧，我相信好多人聽到嘅時候咧，都已經係拗晒頭噶啦。因為一開始申請嘅程序咧，就真係非常之繁複嘅，要走好多個唔同嘅部門先至可以成功地申請到。但係續期嘅話咧，今次我嘅體驗咧，就可以話俾大家聽，續期咧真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程序。咁啊，需要有啲乜嘢嘅手續同埋步驟咧？咁啊，第一步最緊要嘅咧就係你要有一個 appointment 啦，因為而家都係一個疫症嘅關係。咁啊，攞完 appointment 之後咧，去 attend appointment 啦，咁咧你就會收到 immigration 嘅一封 application form。咁今次呢一份 application form 咧就好簡單嘅啫，得3張 A4 紙嘅啫。咁就冇一個 checklist 嘅，唔同我哋第一次申請嘅時候有一個 checklist 一大紮嘅文件需要你去準備。咁今次咧淨係得3張嘅 application form， 3張紙冇 checklist。咁需要嘅文件係啲乜嘢咧？就包括你嘅 passport 啦，你馬來西亞伴侶嘅 IC 啦，同埋你哋嘅結婚證書。咁啊3樣嘢咧都需要有相對應嘅 photocopy。咁今次 photocopy 咧就簡單啦，就咁喺屋企 photocopy 就 OK 嘅啦，唔需要拎到去其他嘅部門咧去做一個 certified true copy 嘅動作，咁啊可以慳咗好多嘅時間同埋功夫啊！咁喺呢3張紙嘅 application form 入邊咧，咁其實呢3張紙大家喺第一次申請嘅時候咧都會見過㗎啦。咁就係有2張 form 啦，一張係55號啦，一張係38號啦。
咁另外咧，仲有一份 form 咧，就係俾你去宣誓嘅，即係去做一個Commissioner of Oath 嗰度咧去做一個宣誓啦。咁宣誓嘅內容咧就最主要就係話證明你哋而家嘅婚姻狀態咧都仲係 valid 嘅有效嘅。咁喺呢一個程序度啦，咁基本上咧喺Jalan Duta 嘅 Immigration Office 嘅地面嗰一層行到入去嘅話咧，就其實已經有幾個 Commissioner of Oath 嘅一啲 office 㗎啦。咁好簡單啦，入到去咧就填好呢份 form 啦。咁喺呢一度咧，亦都係要提醒各位，呢一份 form 上邊咧同你第一次申請嘅時候一樣，都係需要有2張你哋嘅 passport photo 啊，各自一張。咁黐喺嗰份 form 度，跟住咧就去做呢個宣誓。之後宣誓官咧就會幫你咧簽名同埋戳印。咁跟住咧，你準備好以上呢一堆文件嘅話咧，就可以拎去 Immigration Office 咧度遞表噶啦。咁唔知係咪因為而家咧真係 strictly by appointment 嘅關係啦，唔接受 walk in，所以咧我哋今日去到嘅時候咧人數係相對少嘅。咁亦都係啦，連 officer 嘅人數都係少啊，因為而家呢一個狀態底下咧。政府部門好似係淨係準20% 嘅人員去返工嘅啫，但係感覺上咧，我反而覺得咧，成個程序咧係更加有效率啊，更加 efficient 咗嘅。因為我哋今朝嘅 appointment 咧就係9點半啦，咁我哋搞掂晒啲Commissioner of Oath 嘅文件啊，同埋填好晒 form 之後咧，就大概係10點3個字係啦，10點15分左右咧就去交 form。跟住咧，到成個程序完晒，我走嘅時間咧就大概係12點鐘左右。咁入到去之後咧就交 form 啦。咁基本上咧就係將頭先填好咗嘅嗰3張 A4 紙嘅 application form 啦。咁連同翻啲文件嘅正副本啦。咁即係我嘅 passport 啦，我太太嘅 Malaysian IC 啦，同埋我哋嘅 marriage cert 嘅。咁交完晒啲文件之後咧，佢哋 process 嘅時間咧都非常之短嘅。咁我就大概喺嗰度等咗半個鐘嘅時間左右啦，咁就已經係輪到我去繳交費用嘅時候啦。交完費用之後咧，再攞埋我嘅 passport with 我嗰張最新嘅1年嘅 spouse visa 啦，成個程序就係咁樣完結，咁我就可以離開㗎啦。咁喺我攞 application form 同埋去交表嘅時候咧，個 immigration officer 咧都再三咁樣問我哋同一個問題，就係我哋而家有冇自己嘅仔女嘅？因為我哋而家暫時未有小朋友嘅關係啦，所以咧相對地咧，我哋嘅 form 咧就好似好簡單咁。咁當然啦，因為你每一次申請嘅時候，你可能係已經隔咗1年，又或者甚至乎2年嘅時間，咁有機會咧，你哋已經生咗你哋嘅小朋友啦。咁喺呢個情況底下嘅話，相信咧都係要補交翻一啲關於你小朋友嘅一啲出世紙嘅證明嘅。咁因為我哋暫時就未經歷到呢一度啦。咁如果各位觀眾朋友有相關嘅資訊，當生咗小朋友之後，需要交啲咩文件上去 renew 你嘅 visa 嘅話咧，咁歡迎各位咧可以喺 comment 度咧就講低你嘅經歷啦。咁同埋有一樣好重要嘅嘢咧，就係之前嘅影片都有同大家分享過㗎啦，就係唔同嘅 immigration branch 咧都有唔同嘅文件嘅要求嘅。咁所以咧呢一個咧係我喺 KL 呢個 immigration Jalan Duta 嘅呢一啲要求啦。咁喺唔同嘅州份咧，唔同嘅 branch 咧有唔同嘅要求。咁各位記得就係要去翻你相熟嘅嗰個 immigration branch 咧攞你嘅表格啦。咁其實我今日咧搞掂咗我個 visa 咧，我今日嘅任務其實叫做係完成咗50% 嘅啫，完成咗一半啦。點解咁講咧？當大家 receive 到你嗰個 spouse visa 嘅時候咧，上面就會有一行字咧就寫到明 any kind of employment is strictly prohibited。咁就係你唔能夠從事任何一個工作嘅at least 合法地啦嚇。咁你需要去做另外一樣嘢。喺我上一次嘅時候咧，我開完我 studio 亦都係做咗呢個步驟㗎啦，就係去 immigration 度咧就再做多一個叫做 work endorsement 嘅步驟。至於做呢一個 work endorsement 需要啲咩資料咧？我可以分享我喺呢一個 Jalan Duta Immigration 度攞到嘅嗰個 checklist，大家可以參考翻啊。相對地咧，亦都係比較 straightforward 嘅。呢個 work endorsement 嘅有效期咧，亦都係會跟住你嘅嗰個 spouse visa 嘅有效期嘅。所以咧，當你個 spouse visa 要續期嘅時候咧，你就可以順便咧就去續埋你呢一個 work endorsement 㗎啦。其實我今次咧亦都係打算係咁樣做嘅，準備好咗啲 document 啦。但係咧今次嘅申請咧就唔成功啦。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嗰一封 verification letter 由公司出俾我嘅嗰封信上邊咧，
係今次做唔到呢一個 LHDN 稅務局嘅10蚊嘅戳印啊。咁點解呢？咁啊，其實因為頭先都講過㗎啦。咁啊，因為6月份嘅時候咧，成個馬來西亞就處於一個 full lockdown 嘅狀態。所有啲 government office 嘅 counter 嘅服務咧都係唔開放嘅，全部都係 close 晒。所以咧我就冇辦法可以去到呢一個稅務部門度咧去做呢一個 chop 印嘅步驟。咁啊，所以咧就冇辦法啦。今次做唔到呢個 work endorsement，咁啊，淨係可以做到呢一個 visa 嘅 renew 嘅啫。咁啊，呢個 work endorsement 咧就今次續唔到期啦。咁啊，其實理論上咧我就唔能夠再喺我鋪頭入邊工作嘅，因為我嘅work endorsement 已經過咗期㗎啦嘛。咁但係唔緊要啦。咁點解咁講呢？咁其實講出嚟咧就好 sad 嘅成件事。咁啊，因為我嘅鋪頭咧就係屬於一個 non-essential service 啊，所以咧喺呢一個狀態底下啦，即係而家叫 MCO 又好，又或者呢個國家復甦嘅 Phase One 都好啦。咁啊喺呢個 Phase One 入邊嘅話咧就唔能夠營業嘅。咁啊要等到呢一個 Phase Three 甚至乎要 Phase Four 咧先至可以營業翻嘅。所以 at least 我哋估計咧喺今年之內嘅話咧，我哋鋪頭咧都係唔能夠營業㗎啦。所以咧我都唔係話太急於去做我呢一個 work endorsement 嘅 renew 啦。咁啊唔緊要啦，咁啊希望在明天啊嘛，咁啊希望咧馬來西亞咧嘅疫情咧盡快啊可以咧就減退落嚟啦，同埋希望馬來西亞嘅疫苗注射計劃咧可以快啲有效地可以 roll out 到，咁啊大家注射完疫苗之後咧就可以盡快真係可以將呢個疫情咧就壓低佢啦。咁啊講到呢個疫苗啦，咁啊亦都有另外一件咧幸運嘅事情咧，亦都發生咗喺我哋嘅身上啦。咁就係咧，我同太太嘅 AstraZeneca 嘅 vaccine 嘅第2 dose 嘅注射日子咧已經知道咗啦。咁我哋亦都係可以喺同一日入邊嘅同一個時間去同一個地方，好似上次咁樣去注射我哋嘅 second dose 嘅。咁啊，亦都係非常之幸運啊！咁喺最後啦，亦都分享翻一個信息咧，俾有需要嘅人士知道啊。咁就係咧，如果萬一你嘅 spouse visa 喺呢一段時間咧就已經過咗期，而你咧暫時又未能夠可以去到呢個 immigration office 度續期嘅話咧，咁啊唔需要太過擔心嘅，你仲有時間嘅。因為呢個 immigration office 咧較早前已經 announce 咗㗎啦，無論你嘅 visa 係已經 expire 咗，又或者即將 expire 都好啦，你都唔需要擔心，因為只要你咧可以喺今年12月31號之前咧去 extend 你嘅 visa 就 OK 㗎啦。所以咧你可以趁住而家呢段時間咧就上網去盡量去預約到你哋嘅一個 appointment 啦。咁你 secure 咗你嘅 appointment 嘅時候咧，你就仲有半年嘅時間啦。由而家開始計，你仲有半年嘅時間可以去 renew 你嘅 visa。所以就算你 visa 已經到咗期，又或者即將到期，你都唔需要太擔心。你嘅期限係今年12月31號之前啦。咁啊到最後啦，咁啊各位朋友，如果你喺呢一個 spouse visa 嘅 application 上邊啦，或者續期啊，做呢個 work endorsement 有啲經驗可以分享嘅話咧，又或者你喺唔同嘅州份有啲唔同嘅要求嘅話，都歡迎大家咧可以喺我呢個 video 嘅 comment 下邊留低，咁啊可以等更加多有需要嘅朋友咧去參考一下嘅。咁啊，亦都歡迎各位，如果有啲咩提問嘅話咧，亦都可以喺 comment 度講低啦，又或者咧喺 Facebook 度直接 inbox 我，咁我就可以盡我嘅能力啦，同大家去分享我嘅經驗嘅。好啦，咁我今日呢一個 spouse visa 續期嘅分享咧就到呢一度啦。咁啊，大家由聽日開始咧就迎接呢一個 EMCO 嘅生活啦，各位呢個 Selangor 同埋 KL 嘅朋友們。咁啊，希望大家都可以咧乖乖地留守喺屋企啦，咁啊遵守呢個 SOP。咁啊，共同捱過呢一段咁痛苦嘅日子啦。咁今日嘅片段咧嚟到呢度差唔多啦。咁啊，大家離開之前記得去 like 啦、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仔。咁啊，有最新影片再同大家見面啦噃。好啦，拜拜。